全新珠海長隆飛船樂園暑期特別版推出咗新設備、新玩法、新演藝，啱晒小朋友放電，家長又舒服，即刻話你知酒店住客先知嘅隱藏玩法啦！check in 酒店第一件事要喺扭蛋機換領手帶先，只要拍一拍手帶就可以喺唔同機動遊戲積分換獎品，超有互動感啊！再由酒店直達飛船樂園，超方便啊！一入嚟就見到刺激又過癮嘅機動遊戲，全部都喺室內，有冷氣，唔使驚天氣差影響玩樂心情啦。最震撼係百無大力險，弧形大螢幕同特效俾人一種身臨其境嘅感覺，好難忘啊！星河風暴絕對係必玩，槍擊遊戲刺激又好玩，小朋友智叻啊！長隆仲好注重生物多樣性，等大人小朋友認識唔同海洋生物，學習同動物和諧相處。虎鯨大家族係飛船樂園嘅明星動物，睇下佢哋同保育員嘅互動幾 sweet。全新演藝推薦互動感滿滿嘅求真科學秀，個個都好興奮搶答科學難題。第二日一早一定要睇卡卡劇場嘅《卡卡虎奇遇記》，小朋友成長必睇嘅親子秀，老少咸宜得嚟，充滿童話色彩，小朋友睇到眼都唔眨啊！演藝人員會走埋嚟互動，鼓勵小朋友勇敢地參與。玩咗咁耐，係時候食嘢啦！呢度嘅自助餐超多選擇，大人小朋友都食得盡興，好滿足啊！珠海長隆飛船樂園作為全球最大嘅室內主題樂園，就算3日2夜都絕對玩唔晒啊！入住樂園相連嘅飛船酒店，好好休息再玩過。酒店住客仲有好多隱藏玩法同優惠啊！快啲嚟玩啊！想知更多，記得留意長隆官方 IG 同 Facebook 啦。